有冇聽過宇宙其實係一個黑暗嘅大森林？每一個星球就好似一個攞住槍嘅獵人咁，喺森林裏面一步一驚心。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嘅地標，就只有死路一條。歡迎登入黑森林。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Hello， 大家好嘛？好，你好啊！邊來冇樣啊？係啊，邊來冇樣啊嘛？花姐好耐冇見你喎，係嘛？係啊，幾日啦都有。喺呢一個大氣電波係嘛？係啊，冇錯。喂，歡迎你啊，謝拉。你好啊，好少見你搽唇膏。係咩？我唇膏已經同我唇已經係混二為一噶啦，你已經睇唔出噶啦。唔使打，搽咗等於冇搽啦，正啊。你好啊，你哋呢啲渾然天成啊嘛。喂，我哋咧好似冇見成年啊。年咯，上一次已經係年29啦，係咪啊？新年前係新年前，我哋呢個叫做咧蘇鬼拉花組合啊。係咪啊？係啊，蘇格拉底嗰個 friend。蘇鬼拉花係整咖啡拉花喎，係蘇鬼拉花組合。蘇鬼拉花，我咁中意啊！就上一次就喺過年前見面嘅，咁啊做咗一集好好聽嘅節目。係啦，上次阿謝拉又匆匆而來，匆匆而去啦。冇錯。咁啊食個宵夜都食到一半就話瞓着咗，攰啦咁樣。我記得啦，咁你點樣捱黑森林咧？咁夜嘅一個節目，係啊，所以要做啲咁好聽，咁我幾驚俾人當係水貨客啊！我過境嗰陣時，係你而家一個禮拜嚟一次㗎，係啊，關你事啊！你知啦，我成個湖南頭啊，俾人圍啊嘛，但係嗰班人好似淨係會蝦老弱婦孺，咁樣即係冇影響你係嘛？而家嗰個唔會，唔係好多大陸朋友就問我，喂，而家相信阿肥叔都收到唔少大陸朋友嘅疑問啦，即係哇，而家香港係咪風頭火勢啊？即係好多講到好似打緊仗，係啊，個股市打緊仗，你叫佢一齊嚟打啦。即係好多大陸嘅朋友就話，喂，唔好去香港咯，即係好似真係好唔歡迎，其實係咪？即係好多呢啲咩說話滿天飛，即係猜測咯。但係如果真係風頭火勢咁，而家已經融咗我噶啦。會唔會你啊？冇可能啊！即係香港人都好 friendly 嘅，融入咗香港個體系啦，你而家嘛？係啊！我前日星期日我喺屯門見啲香港人同內地人一齊喺度搶緊啲平貨啫嘛，係咪？呢啲都係部分啦，部分人嘅見解啦。咁即係始終整體嚟講，係我哋都希望和平繁榮。使唔使講啊嘛？啊，花姐不代表本台及本節目立場啊，係啊，咁代表主持人個人意見各嘉賓主持，大家都有個人意見，大家互相尊重啦，係啦，俾一個空間。誒，聽下風花雪月，聽下黑森林，講下啲神怪怪嘢。我哋唔風花雪月嘅，好緊湊嘅，我哋嗰啲好陰暗嘅，同埋唔係陰暗得嚟，我覺得風花雪月都係陰暗嘅。咁又係，佢黑色幽默啊嘛。係啊，唔知聽完我哋節目嘅朋友咧，會唔會係即係特別難瞓得着覺？唔係啊，成日唔好有個謬誤咧，唔知點解一講，黑森林你哋成日講鬼喎。係啊，已經太多人係咁講啦。係我啲朋友都係咁講。我要平反。我話唔使驚，其實我哋10集都係一集講鬼嘅啫。我哋好闊㗎，實在20集先一集講下鬼嘅。不如以後唔好講鬼，完全冇辦法，今日都係有鬼講嘅。你唔講鬼，好多人投訴你啊！唔係，我哋已經個節目設計到係最尾個 part 咧，係會有鬼故噶啦。咁啊，你話有啲人話要多啲，有啲人話又寫少啲，咁有啲人又話恐怖啲，有啲人又話可唔可以好笑啲咁樣，好難適應全世界嘅需要。但係我哋呢個節目咁多唔同嘅主持嘅拍檔或者，所以有5集咯。唔同同埋唔同嘅組合啊，都有唔同嘅風格出嚟，唔同嘅風味出嚟，任君選擇啦。都係有好聽啲，同埋冇咁好聽咯。係咪啊？你想話邊個？我哋小心啲啊！有花姐梗係好聽啲啦，使唔使講？即係等於你去個超市咧，任你揀噶嘛啲貨物，係咪先？咁一個禮拜星期1到星期5啦，咁啊晚上11點鐘有咁多唔同嘅組合啦，大家自己可以選擇啦，唔同嘅主題啦。咁我哋今日咧呢一個主題咧，我諗都算係比較普遍嘅朋友有興趣嘅，係因為凡係關乎啲怪物啊，啲同人類唔係好相同嘅相近嘅嘢咧，即係或者啲神秘嘅嘢咧，大家都會即係比較想知啦。即係未人知嘅嘢咧，未見過啊，未見過嘅嘢啦。未見過啊？有一張相咧，即係已經由我細細個睇到而家噶啦。嗰張尼斯湖水怪相，我哋今日講水怪，好出名啊。係啦，但係我哋今日咧就主力講呢一個中國嘅水怪。中國嗰邊係啦，你唔好以為咧
淨係外國先有水怪，水怪唔係尼斯湖咩？英國咩咁樣啊？嗰個已經太過 out 啦，同埋咧嗰個已經係咪證實咗假？因為早幾年咧嗰個當事人咧臨終之前咧就爆咗個驚天大秘密啊嘛！佢話當年其實咧就同有朋友一齊嘅，即係其實2個人啦。咁因為嗰個係記者嚟嘅，係報紙記者，咁咧就老總插佢啦，喂！冇乜嘢影咗翻嚟，冇乜特別新聞，啲紙唔得，咁我要炒你嘅咁樣。咁最終咧就諗咗條橋，就喺個湖度揾個船仔，揾啲玩具嗰啲咁嘅嘢，就影咗啲黑影，就話哇！我哋嗰度發現水怪，跟住嗰張相就轟動咗啦。嗰時30年代喎。係啊，所以咪易呃咯，黑白相。而家點呃啊？係啊，而家冇得呃嘅喎，係咪先？黑白相好容易搞嘅啫。咁我哋使唔使整啲鬼出嚟咧？整啲話打嚟影下啲鬼相咁樣咧？又話有鬼出現喺直播室。冇需要，我哋使乜整？我哋冇需要整。大把人提供啲嘅堅嘅俾我哋。係咯。唉，所以就呢一個尼斯湖嘅水怪咧，就流傳多年啦，大家都覺得啊好神秘咁，係咪真係有水怪咧？同埋大家用咗太多嘅精力、時間，甚至財力去揾啊！即係又聲納啊，又電影都拍埋啦，即係好犀利啊！到今日為止，都仲有啲鏡頭咧係24小時一路係錄影，即係望住嘅捕捉到嗰一刻。但係如果大家都知道係假嘅，點解仲要？唔係咁，有啲人都覺得唔係喎，我覺得佢話佢嘅一套，但係其實我哋都有人係見過嘅喎。即係相信 fantasy 係唔係都有啲目擊者就話佢自己係見過，有隻水怪咁樣懟個頭出嚟咁喺尼斯湖咁啊，跟住就見一見咁咯，跟住就即係好多都仲有人係咁樣。唔係，因為而家嘅時代已經唔係你有片有相就係等於係真相。冇錯，太多造假嘅嘢啦。冇錯啦。咁但係大家咧有冇見過話咩海底嘅一啲怪嘅生物咧，比較令你好奇嘅咧？嗱，我講下我自己先啦。我對一種生物咧，我真係好好奇嘅，叫海后。嗰個後字就好鬼難寫嘅，咁就一個學字下面一個魚嘅。咁嗰隻咧就係一啲甲殼類嘅史前生物嚟嘅。咁點解我對呢一種嘅生物咁有興趣咧？因為我細個屋企咧就成日都話咧有一種炒飯咧，個潮州話我讀得唔係好正，叫校居咁上下啦。校居炒飯咁咩嚟咧？其實真係。可能我諗個音可能好唔準啲啊！但係意思咧就係話海后嘅膏啊，係啊，即係用嗰啲膏嚟炒飯。咦，我未食過呢隻，超好食啊！加埋啲薑咧，嗰隻味道係到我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噶。但係海后其實係一個好嗰啲血清好有用噶。佢係藍色嘅血噶，係藍血噶嘛，藍血嘅嘢，貴族嚟噶。係啊，佢嗰隻而家咧好多。提煉做藥啊，即係做咗即係提煉，咁啊提煉咗唔會整死佢噶，即係提煉咗佢啲血翻嚟，跟住就養翻佢，然後就放翻佢走。即係而家就因為提煉咗啲血清咧，係好有醫學好有幫助嘅。係喺西貢好似都間唔中見到有得賣嘅嗰啲市場嗰度，但係咧唔係間唔中啊，而家都有係嘛？擺晒埋好大隻，咁啲人點樣食啊？通常攞嚟煲湯，其實肉就冇乜嘅啫嘛，其實真係肉就冇乜嘅。我記得幾年前呢，就喺個海南三亞灣度咧，就話咧成大堆嗰啲海后咧就漂流晒上岸。咁嗰時咧有幾個講法嘅，就話咧第一會唔會係天氣變化咧？第二咧就係話會唔會有啲人咧即係想偷運呢啲叫做海中嘅生物咧去賣啊，跟住咧運輸嘅過程之中咧就失手啊，跟住搞到佢哋咧就漂流咗上岸啦，然後繁殖啦。係啊，咁另外一個講法就話係嗰個核電啊輻射，咁啊令到佢哋咧就死亡，咁啊漂咗上岸啦，咁就唔知啦，到而家都唔知係咪。咁啊唔知啊，但係佢哋如果係繁殖，佢哋要交配繁殖啊嗰方面，佢哋都係要上岸嘅，佢哋總之都會上岸。但係而家你發現嗰啲係死嘅，我唔知啊，係啊死咗嘅，但係你諗下，如果係嗰個核輻射嗰個問題咧，哇！如果食咗之後咪好大鑊。咁應該唔止淨係啲海后嘅，應該有其他嘢都受到影響嘅。係啊，咁啊唔知啦呢一個。咁你哋咧，你哋見過啲咩即係神奇嘅海中生物咧？我細個對食人倉有 fantasy 嘅。即係睇好多戲，成日講食人倉嘅。咁有一次就小學喺學校附近有一間水族館開咗，咁就去親眼見到食人倉，嗰一刻就真係好興奮嘅。然後咧，佢話點樣啊？食人倉點樣啊？真係倉魚咁嘅樣嘅，倉魚啲牙好利嘅，尖啊，好尖嘅，個肚好有一種咧，最常見就係個肚紅色嘅，係跟住聽講啊。佢哋係會自己食翻自己有嘅。佢哋咧通常係咁嘅。喺亞馬遜森林咧，你本來咪好多水嘅，即係泛濫啊，落雨季。但係一到乾涸嘅時候咧，因為佢哋冇水，即係啲水乾涸然後堆埋一堆啊，
咁就互相廝殺啦喺度。動物界好似好平常嘅啫。係會互相廝殺，好兇猛啊！即係嗰陣時我哋去睇嗰陣時，個老細就話：喂，你唔好擺隻手入去，擺隻手入去手會咬你腳趾喎，擺隻手落去會咬腳趾。係啊，係咯，咁啊匪夷所思喎，幾神奇啊！好驚喎，擺手落去咬咗腳趾，即係跳出嚟咬。係啊，好恐怖㗎。咁咬 pat pat 就得啦。你嗰隻唔咬得臭嘅，死咗，擺隻手指落去咬。唔好咁樣互相殘殺啦！你哋大家都係人類嚇。咁啊，仲有咧，我就聽過一隻怪魚咧，嗰時係睇啲生物片咧，個介紹啊，叫做咧勃氏新熱胃。勃氏新熱胃，讀都讀唔到啊！勃氏新熱胃，個勃咧就係朝氣勃勃個勃啦，勃勃起個勃，氏咧就係姓氏嘅氏啦，係新熱啦，即係新就新舊嘅新，熱就熱凍個熱。胃咧，胃咧就怪啦，佢就嗰個魚字旁，跟住咧就嗰做咩啊？慰安慰個慰，安慰個慰唔要心字嗰個咧。咁啊，勃氏新熱胃咧，佢係點樣嘅咧？佢個口咧超大嘅嗰條魚。即係佢平時冇嘢噶，但係佢咧要譬如趕走啲同類啦，譬如佢因為入去住喺個殼嗰度噶，係有個好似嗰個嗰啲有個螺嗰啲咁咧，寄居蟹咁住喺嗰個螺度，跟住咧佢要趕走同類嘅時候咧，咁大家會出嚟鬥噶嘛，佢一鬥嘅時候咧個口咧好似個喇叭咁叭，即係孔雀開屏擺喺前邊，嚇咁我哋鬥嘅方法就好似大家對嘴咁咧，個口咧鬥大啊，我知你講邊隻，我知你講邊隻，搞笑我睇過呢隻，我睇過係啊。好恐怖啊！其實佢突然間會張牙舞爪咁啊，即係嚇對方咯，係啊。總之係靠把口咯，好似我哋咁靠把口揾食，純粹嚇人咧。咁所以咧，即係水中其實有好多好多咧，我哋即係想象唔到嘅生物啦。你諗下，即係地球都喺陸地上面啊，都有咁多，大家即係推測過咁多年咧，嗰啲即係大家不為人知嘅一啲生物啦。何況喺水中咧？係咪先？咁究竟係咪真係有水怪嘅咧？咁啊喺呢個內地係咪真係咁多水怪咧？今日咧我哋就將一啲我哋喺一啲資料揾到嘅關於內地水怪嘅嘢，同大家咧分享下啦。吓咁歡迎大家咧喺我哋嘅黑森林嘅 Facebook 嗰度咧 like 我哋啦。咁同埋咧，即係如果你有啲咩分享咧，可以一齊分享嘅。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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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可思議檔案。喂，大家記唔記得阿波啊？阿波記得，唔係謝偉俊喎，親都中噶嘛，帶挈過我哋唔少噶啦。阿肥蘇有冇帶挈過你阿波？都冇信佢嘅，其實你冇信佢，係啊，唔信佢咯。阿八爪魚哥哥，你信呢啲動物，你不如係咪真係咁準啊？唔係佢係準嘅，即係佢係好準嘅，即係當時幾多成啊？不當然啦，我唔知係咪有啲蠱惑啦，即係有啲誘導啊等等啦，即係佢哋有人講就話佢當時其實係有啲蠱惑招，即係佢點解揀 A 唔揀 B 咧？咁佢就話有啲食物或者有啲一啲嘢令到佢會行咗去嗰度。咁但係引導佢嗰個人都準嘅，咁梗係啦，係啊，嗰人都要貼得。首先係啦，即係首先係咁，同埋有時呢啲叫咩啊？啱啱遇住剛剛嘅啫，我覺得個還原咗嚟嘅，即係啱啱準晒咁，你咪話佢準咯，唔準咪煮咗佢咯，咪係咯，咁即係不過好難講嘅動物嘅，佢哋嘅靈性可能真係強過我哋嘅。冇啊，後尾近兩屆都有整其他嗰啲動物出嚟啦，都唔準啦，全部都唔準啦，全部去劏晒啦，跟住咁咩證明阿坡準咯？咁樣咁但係阿坡雖然話叫得人驚啦，即係佢嗰個準程度好似好得人驚。喂，但係如果咧，即係你煮下八爪魚嘅時候咧，佢咧突然間喺度叫咧，救命啊！唔好煮我，咁你會點嘅咧？乜而家有人煮八爪魚，你有冇煮過？真係冇煮過八爪魚，通常生食噶。係啊，我都正想問你，我都正想問你，所以抽咗今日呢一單咧不可思議檔案，你問一問阿大廚阿鬼故王。好少人煮八爪魚，韌啊嘛，煮完。係今日我都唔記得介紹你鬼故王同埋肥蘇。你哋好啊，你哋好。如果聽咁耐黑森林都認唔到我哋把聲，真係。頭先你嗰咩拉花組合咁樣都聽。循例上都要介紹下嘅。咁阿大廚鬼故王啊，咁就喺呢一個幾年前啦。呢一個印尼巴東咧，咁有個女人咧就喺度煮八爪魚，咁啊佢哋係咪嗰邊興咁樣熟食嘅咧？唔出奇嘅，咁樣佢哋唔興，佢哋冇 wasabi 啊，係嘛？咁啊煮下嘅時候咧，突然間聽到咁喺度嗌有人，不過係 B B 仔喊聲嚟嘅。
咁啊跟住話咩事咧？咁樣跟住佢望一望到個鑊嘅時候咧，發現到咧嗰個中間嗰個頭咧係一個人頭嚟噶。即係平時八爪魚嗰頭，你話係一個人頭咧，我就唔夠膽超恐怖講。但係咧，你話嗰啲聲咧，其實完全有得解釋嘅。如果你煮嗰樣嘢水分高嘅，抌落個熱鑊裏邊咧，吱吱聲，佢一定有呢啲吱吱聲噶。係啊，人哋話 B B 喊聲，唔出奇嘅。有陣時啲咩，佢聽錯咗，唔係啊，佢經過嗰個位出嚟咧，我個聲頻變動咗啊嘛。咁但係人哋個樣真係一個人頭樣，仲話咧佢有個胸嘅，即係話佢係一個雌性噶，應該 OK，好多兩都冇，佢有胸，有望住我啊，有胸就一定係雌性。我懷疑佢咧就科學家話咧，話咩？話咩？聽唔聽到聲？聽到啊！我冇戴耳筒啊，所以我唔知啊。我聽到啲怪嘅音樂嘅，點解好驚啊？唔好嚇我。就係嗰隻八爪魚叫你吓，咁佢就話啲科學家咧懷疑咧呢一隻八爪魚咧，點解佢會生到好似人樣咁嘅咧？係咁，因為咧佢可能係人類嗰個基因突變啊，即係佢係混種啊。但係八爪魚點混人呢？八爪魚點同人交配？我點知啫？我又唔係科學喂，家。如果人豬人狗我都解釋到，係啊但係八爪魚我真係解釋唔到，因為佢唔係哺乳類動物嚟噶嘛。係咯，我又唔係科學家，我點知啫？我完全唔信。我都想睇下人同點八爪魚交配。佢係咁講咯。咁即係有冇可能咧？你覺得？我冇咩可能，冇可能，形似有可能，即係聲似都有可能。唔係成日有時我哋咧即係我覺得人咧就用你腦部最認知，即係你個腦會分辨係最熟悉嘅嘢。即係你嗰一刻覺得嗰樣嘢咩就係咩。係啊，你嗰一刻可能睇一張相，或者你睇一幅圖，或者你睇一嚿嘢，你成日會好似人係咪？好似某一樣嘢。阿肥蘇所講嘅最容易令我哋理解嘅就係雲石咯。係啦係啦，你望雲石，你行埋去望一匹馬，我行埋去望一隻猩猩，係咪？個個望或者望嚿雲都係咁噶。即係因為科學家解釋過，即係呢個係好正常，因為人嘅認知就會將你最近似最熟悉嘅嘢 apply 落去有一個熟悉程度啊嘛。咁其實我又覺得，我有睇過段片嘅，即係嗰段片係。又有少少鬆郁蒙咯，其實就唔清楚到，哇！佢真係攞上嚟影住佢個頭，好似一個 B B 嘅樣咁樣。係啊，唔係即係冇係啦，冇咁細緻影到，同埋佢啲聲好似阿鬼王話齋，你煮嘅時候熱脹冷縮等等啲水分啊，啲成梗係有啲怪聲出嚟㗎，有啲怪聲出嚟唔奇啊，係咪先？唔出奇㗎，尤其是經過佢嘅頭，佢嘅頭有唔同嘅管道啊嘛。嚇，咁但係科學家話佢係可能即係受到咩環境影響啊，即係溝咗啲人類嘅基因啊，溝咗人類嘅基因，咁點樣溝法？點樣會溝咗人類嘅基因呢？呢個真係諗唔明啦，好好奇。唔係你話嗰陣時我哋睇過同人類交配，你話我哋睇過有啲咩有隻狗同人有啲基因似嘅豬，我啲我哋解釋到啊，即係覺得真係可能交配咗，係嘛？咁唔係啊，但係因為人類嘅基因，就算同狗嘅基因咧交配咗咧，都係繁殖唔到嘅。係啊，其實呢個都唔係同一件事可以嘅。但係你同八爪魚更加遠啦，係咪先？即係我只可以即係理解佢就我樣似咯。你哋以前有冇聽過飛蛾人啊？我有係咯，即係話外國啊有啲即係好似書都有寫噶嘛，話即係有啲飛蛾即係溝埋人咁樣。我琴晚先睇，啱啱咁晚電視播都有睇嘅。咁其實佢就講到話見到淨係有兩隻紅色嘅眼咁，喺嗰個膊頭嗰個位喎，但係冇頭喎。係啊，冇頭，但係有對翼咁樣咯。咁但係就唔出聲，乜都冇嘅，就咁飛企喺度唔出聲咁咯。話係。同埋咧有幾高大㗎？都成日人咁高啊，即係總之好大個嘅。同埋嗰陣時咧，即係外國試過，美國啊試過即係有一啲斷橋嘅意外咧，即係有人就係話啲呢個俄人咧出嚟係即係造成傷亡嘅，即係佢搞鬼嘅咁樣嚇咁嘅喎。泰國城市甚至60年代真係有一個傳聞，即係有個阿花子所講，就係話嗰個人佢就係見到呢個飛蛾人，然後跟住就忐忑不安啊幾日，咁但係突然間就去咗道橋嗰個附近，咁然後嗰道橋真係冧咗落嚟，應該1967年到嘅大概應該，咁啊真係冧咗，然後佢就話佢其實係見到嗰個飛蛾人喺嗰度，咁甚至有人都見到。好厲害啊！肥蘇連年份都知道。我記得啫，咁真係唔夠你咁啱先。不過阿謝拉話：呢啲好鬼傳聞啊！唉，冇咁多傳聞，我哋邊有咁多嘢講啊？係咪先？好啦，咁喺嘅時候咧，俾隻怪物。陳奕迅嘅怪物，大家聽聽先。我哋翻嚟咧就會正式講我哋今日嘅主題：中國嘅水怪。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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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好啦，咁啊又翻嚟我哋黑森林嘅呢一個神秘地帶啦。咁喺現場咧就要再介紹一下，係吓咁啊。雖然今日錄音啦，咁大家見唔到我哋呢一個咩拉花啊，蘇鬼拉花，蘇鬼拉花。但係你可以幻想下啊，透過呢一個聲音去幻想下我哋究竟喺度做乜？係咪有人喺度撳緊電話咧？冇，唔係我而家話俾你聽啦，唔使幻想啊！而家現場已經有怪物喺度。係啊，我哋4個人8隻眼，我哋8眼怪，哇正啊！咁巧嘅，我哋全部戴眼鏡，全部戴晒眼鏡喎，係未試過啊，為咗迎合你哋啊嘛，未試過呢個組合全部戴眼鏡，有戴咗眼鏡，我哋有氣質啲啊，係啊，喂，啱啱講到咧，即係話喺水底見過一啲奇怪生物咧，其實我見過一樣嘢唔係好奇怪，大家都見過嘅，但係嗰件事係怪怪地嘅。點樣咧？因為咧，我一次去動物園咧，佢有個水族館，類似水族館嘅嘢，佢係擺鱷魚嘅。咁鱷魚咧，大家見到喺湖面嘅時候，佢個頭係喺上邊噶嘛？係啊。咁嗰個水族館好得意嘅，佢上層你可以見到個湖面，你可以落下層見到湖底發生緊咩事嘅。咁我哋又落下層撩緊腳趾啊！下層睇下啲鱷魚係咪飄喺度？其實全部係原來鱷魚喺水底個姿態係企咗喺度噶。佢企喺度，好似人咁樣企喺度，係排企噶，因為嗰度有20幾條鱷魚係全部企晒喺度噶。我打冷震啊！佢唔係浮起身噶，佢係直立咁企喺度，跟住個頭係伸咗出水面嘅咋。係啊，佢係咁噶。我一直以為佢係浮喺度，即係你以為佢冇腳，所以唔識企嘅應該。我一路去睇，哇！立正全部排隊，唔係會有腳噶嘛？唔係你留意有腳，係咯，兩棲噶嘛。唔係你留意，但係佢直立，佢細隻嗰陣時都係咁嘅。其實佢個頭咁樣，跟住打洞，即係差唔多打洞咁滯。但係平時睇紀錄片嗰啲好似打橫。佢喺陸地上爬嘅時候打橫啫，就喺水入邊佢係打直企喎。呢個幾特別啦。好打冷震咯呢件事，咁啊好笑噶。幻想緊嗰個情景唔係啊，你睇咗就食粉果咩？好好笑啊件事。我喺濕地公園睇下貝貝唔係噶，係啊，係啊，佢係好懶啊。我無論邊個鐘數睇佢都係唔喐噶。但係鱷魚都其實都個樣都幾得人驚，我覺得都幾史前咯。係咯，即係都幾史前。佢係史前噶嘛？係啊，本身就史前噶嘛，冇怪人啦。咁但係即係鱷魚啊，算唔算水怪咧？唔算。咁如果你作為一個人，你未見過呢樣嘢嘅時候，突然之間見到有條咁嘅嘢，你可能會覺得佢係怪物。咁又係。但係當你未見過咁得意嘅嘢嘅時候咯。其實鱷魚都可以係水怪嚟噶。其實一種鱷魚係傳聞絕咗種，係咪唔知啦？就係專食呢個恐龍噶嘛。鱷魚食恐龍啊？係啊，係超級大鱷，好大超級大鱷。哦，有個學名嘅咩？我真係唔記得咗。係咪姓李噶？唔係食散戶嘅咩？唔係，係咪姓李噶？大家小心啦！呢個要小心啲超級大鱷添。聽聞隻蟹又出嚟啊！大家小心啲啊！咁啊食恐龍，專食恐龍，專食恐龍。咁咪係好，即係又係幾千幾好大，6500。其實你諗下，一樣嘢好得意啊！嗱，而家啲鱷魚又睺啲羊啊牛啊走去呢個湖邊飲水，就突然間飆出嚟咬隻羊牛。但係嗰啲鱷魚咧就係睺啲恐龍走去河邊啊湖邊飲水，就飆出嚟食。係啊，速龍啊嘛。係啊，佢就一嘢嚼佢噶啦。咁恐龍可唔可以食翻佢咧？應該唔係食唔到，好大，因為好大。同埋佢哋嗰啲肩嗰啲個甲啊，好厚啊，咬唔入，根本就食咗落去都消化不良啊，屙唔翻出嚟。係啊，根本食唔到。咁但係佢個口咧，即係又係一擘大嘅時候咧，真係又嚇死你。血盆大口，睇過啊，佢超級大，真係好大啊！係啊，你近距離見過？唔係，我即係睇嗰個紀錄片，佢有啲。即係人咁樣企喺隔籬，哇！嗰個真係恐龍都食到啊！直情一擘大一及就扯落水就搞掂啦！呢個即係創造者咧，真係好神奇嘅。點會創造一啲咁得意嘅生物嘅咧？咁其實如果講到國內咧，我哋今日數下啦，即係都原來唔少嗰啲水怪嘅傳聞嘅。真係地大物博啊！新疆新疆喀納斯湖又好出名啦。話說新疆其實係一個好大自治區嚟嘅，同其他省唔同嘅。即係你如果你嚟廣東省，或者四川省咁，你去一個地方去一個城市，你好容易去到另外一個景點或者另外一個區啊。你搭車就得噶啦，其實1-2個鐘。但係假設新疆就唔同啦，如果你喺烏魯木齊想去喀納斯湖嘅話，你搭交通工具起碼都要十幾個鐘。所以新疆好興咧，你喺入邊玩嘅時候咧，係會搭內陸機。即係你喺新疆一個市去另外一個市，你一般要搭飛機先得嘅。如果唔係搭車，真係好唔 user friendly 嘅成日。唔係因為太大啊，冇辦法，因為咧新疆佢個地形問題咧，行咗有3個山2個盆地喺度咧，所以你唔用飛機係過唔到啊。咁佢近20年就重點發展旅遊業啦。但而家其實
對於新疆人嚟講，去得最多嘅外國人，即係政治不正確咁講少少外國人呢3個字，就係香港嘅遊客係最多噶啦。我都曾經去過啦，所以我都算啦。係啊，即係香港嘅遊南疆北疆我都到過嘅，所以我哋講喀納斯湖，其實好多香港人可能都有共鳴嘅。咁呢我哋係唔係即係政治不正確咁？佢開啲啊，謝拉。佢統計嘅時候係咁樣統計嘅。係咪玩分化而家？喂，咁呢個湖我講喀納斯湖嘅水怪，先講下呢個湖係咩料先啦。其實佢唔少嘢嘅，因為佢嘅水係北極海洋嘅湖水嚟嘅。即係呢條湖嘅水係通過河流到去俄羅斯，直通北極嘅。係即係同一個水系個源頭啊，應該源頭係喺北極嘅，凍噶都凍噶。咁嗱，講翻呢個水怪傳說啦。咁喺30年代到而家，包括有俄羅斯人有遊客啦，因為當地人都不斷話見到有水怪。咁先形容下一啲傳說先啦。嗱，就係咁嘅，由30年到70年代中啦，不時就有人話見到一隻好大型嘅水怪。咁問佢：喂，水怪係點噶？跟住佢話其實就係一條魚。一條魚放大100倍，就係一條超級巨型嘅魚。乜嘢魚放大100倍先？係啦，係魚毛啊，定係本身大魚？水魚啊，定係？係啦，有幾大條魚放大100倍先？即係塘虱啦，估計，因為根據佢嘅形容係似塘虱。似塘虱，似塘虱，然後放大100倍，其實哇，一個生物放大100倍都係怪獸嚟噶啦。即係你曱甴啊，放大100倍嘅話，肥蘇放大100倍到你都驚啦。雖然喺個海裏面，依然佢都係好細嘅，好微小。即係一樣嘢放大100倍，點都係變成怪獸啦，係咪啊？呢個喀納斯湖嘅水怪咧，佢哋就話：喂，平時係乜都見唔到，個海個湖面係好平靜嘅，就不斷形容咧，就話有2隻眼突出咗個湖面度，佢哋就見到有2隻眼突出咗個湖面。係咁就水怪係啦，淨係隻眼同埋一個大嘅黑影，咁真係似塘虱啦咁樣。係啦，係啦，根據形容就似塘虱。呢條所謂嘅水怪嘅大魚，第一你幾時喺度唔知啦。第二佢食咩為生咧？因為喀納斯湖嘅魚量聽講就唔係好多嘅。即係如果你要維持一個咁巨型嘅生物嚟講，你應該有嘢食，你生存條件係 OK，你先可以存在嘅。食齋啊得唔得啊？食齋都冇啊！你要齋飲水啊？水草咯，水草啊可能有嘅。齋隊草啊！嗱好啦，有一個傳說就喺當地好盛行嘅，就係喺幾十年前呢個水怪曾經就令到當地人好惶恐嘅，即係發生咗一件事係令到佢好惶恐嘅。話說佢係有一個有牧羊人喺新疆，因為佢哋有哈薩克族人同埋其他族人係做牧羊人嘅。咁有一次有個放牧嘅人咧，帶住幾匹馬去到湖邊，就喺度飲水啦，食草啊。咁個牧羊人就去 hea 啦。啲馬飲下水，突然個牧羊人啊就聽到喺湖邊有個好大嘅動靜，就發水聲，即係啲水有個好大波浪聲出現咗啦。喂，咁咩事啊？一擰過去望下啲馬，睇下咩事啦。幾匹馬全部唔見咗，發生咗呢個傳說，其實當地人係好多人都聽過有個咁嘅傳說嘅。咁換言之，嗰隻假設有水怪存在啦，咁嗰幾匹馬就俾隻水怪生吞咗落去噶啦。即係雖則佢有機會馬有腳噶嘛，可能會跑咗去都唔定噶。因為佢係一個好大嘅草原，點樣睇到？即係點樣都會見到。係啊，你幻想下，如果一條魚，你唔好話一嘢食4隻啦，你一次食4隻，食到4隻馬，你個體積都極度龐大。會唔會係4隻水怪食4隻馬咧？都有可能嘅，都有可能。但係佢個能力就一定可以食到一隻馬嘅。同埋佢哋應該食得好快，所以咧又冇聽到嗰啲呼喊聲，就聽到叫聲極大嘅動靜，然後4匹馬就唔見咗。OK。跟住咧，啲村民就出嚟睇啦。喂，咩事啊？咩事啊？咁大嘅動靜，咩事啊？咁牧羊人就話：哇，水怪啊！水怪啊！水怪食咗我幾匹馬。咁啲村民就去睇啦，有冇咁誇啊？定係你本身冇帶馬喺度作嘢啊？跟住啲村民就行埋湖邊啦，行緊嗰陣時當然係小心翼翼啦，因為驚個水怪出嚟啊嘛。行埋湖邊嘅時候唔敢行太出啦，真係見到有馬嘅腳印喺個湖邊，見到有馬嘅腳印，而啲馬嘅腳印一直延伸到去個湖邊嘅時候就冇咗。咁首先第一可以證明係有馬行咗過去嘅，第二啲馬係真係唔見咗嘅，去到湖邊唔見咗。係啊，即係啲腳印就停留咗喺湖邊之後，
就沒有然後了。有冇人去個湖底睇下有冇4隻馬喺度咧？可能佢哋唔小心叉錯腳，因為冇可能發生噶嘛，你真係要幾大個口同埋你體積幾大先可以食到4匹馬，係同埋要好有力咯。當然啦，因為4匹馬力啊嘛。哎呀，真係好好笑啊！ 4匹嘅馬，即係好啦。呢個傳說完咗之後啦，就有第二個傳說，因為喀納斯湖嘅位置就4個國家嘅邊境，俄羅斯、哈薩克、蒙古、中國，咁4個國家嘅邊境咧，就話說曾經有個俄羅斯人喺誤打誤撞之下咧，就打死咗隻水怪。哇，都係好虛傳喎，呢啲完全。你聽完之後就覺得呢個真係一個戰鬥民族啊嘛，任噏咁好似真係。真係一個傳說嚟嘅啫。咁但係佢就話打死咗之後咧，就曾經嘗試過想拉走呢個水怪，就揾咗17匹馬去拉，就話17匹馬都拉唔喐，然後就冇然後啦。然後就冇然後。係啦，咁佢都不斷吹噓話自己打死咗啦。跟住喀納斯湖嘅水怪就消失咗。最即係最盛行喺當地就係呢2個傳說，關於喀納斯湖。點解會揀馬嚟食咧？啊，就真係唔知，可能肚餓咯。即係啱啱講冇嘢食啊嘛。佢慢慢行埋去，馬肉好味啲。佢未必一定揀馬，佢總之見到上面有嘢，有嘢行，你可能人行埋去都瀨嘢。Sashimi嚟喎呢啲。係啊。咁啊好啊，啱翻嚟咧，仲有噶好多啊！嗱，呢個喀納斯湖咧，我哋啱啱講完啦。陣間係咪好似會講下呢個一個好出名嘅長白山嘅？係啊，人參天池水怪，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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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阿拉哥啊，拉哥，頭先咧你就話咧喺呢一個30年代嗰個喀納斯湖咧嗰個食馬事件咧，咁嗰陣時咧嗱，我哋而家隨時可以拎部手機出嚟咧，即刻插咁樣噶嘛，你唔可以走噶嘛，咁有咁多嗰啲技術咧可以做一啲相出嚟，咁但係嗰陣時咧就乜都冇喎，其實即係口講無憑噶喎，無憑，即係話見到乜見到馬有幾巨大咁樣，其實全部都見唔到相，眼見嘅咋，冇辦法噶啦，信唔信就唔信啦，所以呢啲傳說係幾咁嘅動聽咧。咁啊，另外即係頭先你講到呢一個喀納斯湖啦，係另外喺呢個長白山嗰個天池咧，嗰個水怪咧好似仲出名添。係啊，因為呢單嘢咧係真係影到嘅，咁啊真係長白山呢個係啦，攞 cam 影到嘅。咁我哋係咪可以放上 Facebook 俾大家？有 YouTube 已經好 hit 噶啦，嗰段片。好啊。首先點解會講係天池啦？因為佢係一般我哋見到嘅湖啦，都係低洼地嘅。咁呢個長白山嘅湖咧就喺山頂嘅，所以就叫佢天池。係咪以前話傳說王母娘娘洗腳噶？我唔知點解聽過一個咁，我唔知點解聽過一個咁嘅。係有呢個傳說嘅，係咪啊？係有呢個傳說，係咪真嘅啫？鬼故講。其實有2個天池嘅，一個咧就長白山嘅，一個咧就天山嘅。哦，呢個唔係嗰個。呢個唔同嗰個，係2個天池。即係洗腳係嗰個。咁呢一個天池本身就係一個火山口嚟嘅。咁其實佢係一個睡火山嚟，佢唔係死火山嚟。不過好靚喎，真係嗰度。天池還記得我揾資料嘅時候啦，都上 YouTube 睇過一啲片。喂，原來喺00幾年嘅時候，無線電視係曾經播過新聞話喺天池揾到水怪嘅。係咩？新聞報？但係佢嗰段片係 call 翻 CCTV 嘅一個 documentary 嚟嘅啫。哦，咁咪即係又係真係講到係影到嗰段嘢嘅。咁我就睇嗰段片啦，就非常之清晰嘅，影到有6隻生物。一時咧就6隻並排咁樣游，游下游下咧就變成兩咁樣游，咁其實都好符合一啲正常生物特徵嘅，即係有時一班人行，有時男女咁樣行，其實都好正常嘅。可能玩緊比賽咧，人哋係啊，不斷喺04、05、06年嘅時候，先開始煲起呢個水怪傳聞喺天池嘅，咁好多人就話喂，為咗旅遊業。喺嗰陣時有個講法就係喺05、06年不斷有人講話sighting到見到呢樣嘢，呢個好正常嘅揣測啫，係好正常嘅。上次我哋話嗰個咩啊，見到咩人參果啊，係咪你嚟嗰個？唔係哦，見到個咩唔知咩巨型嘅人參果啊，嗰啲其實好多咧，又話喺地下唔知掘咗個幾千年前嘅，呢啲都係可能有 hidden 無從證實嘅，無從考究嘅。咁曾經咧就有個傳聞就話有個工作人員木林人啊。就見到呢隻水怪係爬咗上陸地嘅，咁換言之咧，佢係有可能係兩棲嘅，可以游水，可以行上陸地嘅。
咁咧睇翻一系列嘅 documentary， 佢哋有個結論就話，其實佢係水泥嚟嘅。哦，水泥嚟嘅，但真好遠喎。你而家嗰個係點樣樣噶？水泥咪即係好似水獅、海獅嗰啲咁啊嘛，差唔多啦。係咯，你要咁講。咁你話而家呢一個海怪、水怪係巨型嘅水泥樣係嘛？佢係只係一個正常嘅水泥嚟嘅，因為點解咁講咧？水怪嘅傳聞係點樣出現嘅咧？天池佢有一個檢查站嘅，你唔係好多人可以，因為佢喺下邊嘅。佢一個懸崖，跟住下邊一個池嚟嘅。你大嗱，你咁樣齋肉眼望過去都要隔幾十米咁樣望落去。根本就好。你其實好難睇到入邊係啲乜嘢嘅。佢可能好細隻，你又可能放到佢好大，又或者本身佢可能好大隻，你望落去好細，好難考究嘅。因為你隔個距離太遠，即係唔知道佢個 size 有幾大。其實係啊，你落唔到去嘅。但係講到呢啲水泥咧，其實我聽過，即係有位朋友咧好熟呢啲即係水性嘅嘢啦。即係其實佢周圍釣魚嘅，佢話喺屯門啊、大嶼山嗰度咧就見過啲水泥啊。咁啊，如果唔野生水泥，如果你唔熟悉呢啲水域嘅嘢嘅人咧，你突然間見到隻海獅喺你隔籬出現咧，你會以為係水怪嚟嘅。唔係水泥好樣衰噶，好得意噶，有噶。佢話其實係真係有嘅，佢會突然間咧飆出嚟噶。咁出嚟做咩？好百厭嘅，冇乜喺度，人哋喺度住啊嘛。水泥有一個最獨特嘅佢嘅能力啊，就係佢中意砌豆啊，攞啲樹枝啊，佢自己可以砌一個豆。佢哋嗰對大板牙啊嘛。係啊，好犀利噶水泥。係咁咧，啱啱我哋前一 part 講過喀納斯湖嘅時候咧，喀納斯湖係曾經用過聲納去 check 海底有冇嘢嘅，佢個湖底有冇嘢嘅。其實有一個 check 到就其實冇巨型嘅生物，就係有魚喺度嘅啫。有人就話喂，咁不如攞聲納去長白山再 check 一 check 啦。咁其實長白山有一個政治背景係做唔到呢件事嘅，因為佢長白山被朝鮮族人視作為聖山。朝鮮族人一直覺得長白山係神聖不可侵犯，同埋即係搵人心嘅嗰度。係啊，咁北韓同埋中國嗰陣時就傾過，咁啊俾一半北韓，咁一半喺中國，咁你又好難考察啦，因為呢啲涉及國際關係嘅嘢，你冇可能攞聲納去，所以水怪呢個傳聞去到呢度嚟講，最確切嘅證據就係嗰段片。而嗰段片肉眼即係我哋就咁睇落去，其實就真係好一啲正常生物嘅棲息習慣嚟嘅啫。你話好多人話有一大團嘢，又有好大個水底嘅黑影，又話有啲人落過去睇個蛙船嘅時候，見到有隻嘢飛出嚟，咁呢啲都無從考究，都係口傳口咁，你好難考究嘅。唔係，但係咧，我睇過一套呢個中央電視台嘅紀錄片咧，咁樣咧就佢請咗個攝影師，好貴啊，聽講用一個好高價錢，就請呢個攝影師咧就喺呢一個長白山嗰度咧就住一年，佢每一日咧就喺度不停影相。咁啊影長白山嘅四季，咁啊後尾跟住中央電台咧就中央電視台播翻出嚟嘅，就好好睇嘅，因為好靚，春夏秋冬四季唔同。咁其實佢日日都影住個湖嘅，咁其實如果係見佢應該佢好大機會見到。係啊，佢日日對住個湖喺度影，係啊，但係佢都影唔到啊。如果有一半係北韓嘅話，如果影到都可能金正日去游水，金正恩佢唔會去嗰度游水啊！佢去游水嘅地方一定要好多人咧同佢揮手噶。唔係你知共產國家啲領導人好中意游水嘛？跟住條褲休到上心口游水，我哋點知啫？某程度上都真係幾怪嘅。係啊，咁但係好難考究嘅。天池比喀納斯湖更加難考究。係，但係呢個年份已經係好近噶咯，去到即係十零年前嘅啫。好近啊，好近啊！但係我個人覺得旅遊業為旅遊業嗰樣嘢係多咗少少嘅，係咪啊？係啊，因為陰謀論啊，突然之間煲起噶嘛，突然煲起，所以我覺得有 hit 得係咯，佢已經有人心噶咯，都唔夠吸引到啲人。人心唔使去嗰度啊嘛，淨係買就得嘛，你要去嗰度睇下先得噶嘛。係啦，哇，謝拉咁樣講有啲心寒添。咁因為頭先我哋話咧，我哋話內地咧特別多水怪啊嘛，即係喺網上咧抄嗰啲咩全球10大水怪，咦咁多內地嘅，咦？會唔會係即係又旅遊業嗰個即係催谷嗰個陰謀論咧？同埋有好多情況下，你有時見到一啲奇怪嘅生物都有可能係受到一啲輻射啊、影響啊、荷爾蒙分泌各樣嘢，令到嗰隻生物變咗種。其實我哋未見過當係怪啫嘛。咁啊係啦，即係佢又覺得咧，哇個地面好多怪物啦。係啦，你咩怪嚟噶咁樣？同埋或者係史前生物咯，即係而家我哋眼見嘅喺我哋面前都有一紮史前生物啦。係咯，眼見都有幾件喺度。我哋都係咧。
我哋有一種生物係白堊紀到而家都喺度嘅，就係中華鱘啊嘛。係啊。咁我哋去海洋公園見到幾咁唔奇嘅。咁如果我哋喺一個好深嘅海底揾，即係匿埋或者啲湖大湖啦，即係有可能噶。佢比較深啊嘛。咁同埋阿姐頭先所講喀納斯湖嗰度，其實嗰樣嘢我又覺得唔奇。即係譬如而家南美洲啊嗰啲亞馬遜啊等等都有講，譬如佢嗰啲鯰魚啊，即係鯰魚大家都知啊，即係有條鬚，其實同頭先講塘蜥都係個類似嗰啲魚嗰類嘢。咁嗰啲魚咧就乜都食嘅，總之你懟得落口佢就咬落口噶啦。咁如果佢嘅體積好大嘅時候，根本甚至喺南美洲都有傳過成人都吞咗落去，即係淨係人都消失咗，即係就喺亞馬遜咁樣俾佢扯咗落去都有啊。即係所以其實佢體積大嘅時候，其實你乜嘢都擺落去。個問題就係話佢點解閃得咁快嘅？即係你好難一擰轉頭都唔係。我睇過有一輯咧，有一個即係有呢啲 documentary 嘅，佢外國人嚟嘅，專釣啲魚嘅，即係專去揾啊或者求證，佢都好難釣啊！即係佢想揾我專釣呢隻鯰魚或者呢種懷疑佢有機會可能好大，可能係食人，可能點？佢釣咗好耐都釣唔到，即係因為大個地方水深，你太大地方，你其實而家頭先我哋講嗰啲湖啊，或者有啲海或者湖啊，其實都好深下，好大下，因為落唔到去啊，水壓太大。係啊，你落唔到。我曾經睇過一個唔知係 Discovery Channel 定係 NetG 之類嘅，係有權威嘅電視台拍嘅 documentary 嚟嘅。曾經有隻豬啊，嗰隻豬係成日偷出個豬欄度走去食隔離漁夫啲魚糧啊，跟住變種啊。變到超級大豬，超級大豬，大概唔係超級大豬，大概8到10倍，即係10尺啊，10尺咁大嘅豬啊，影晒屍體。嗰陣時仲話叫佢叫哥豬拉，佢埋咗哥咩啊？哥豬拉啊，哥豬拉。佢打死咗一隻豬之後，然後跟住埋咗喺地下度，跟住佢揾翻啲電視台嚟影，掘翻出嚟都揾到個屍首。10尺係啊，實在太可怕啦！即係陸地都有，你唔好話海底啦。好啦，咁啊，好啦，頭先就講咗呢一個喀納斯湖啊，同埋呢一個比較近年啲嘅呢一個長白山嘅天池水怪嘅傳聞。翻轉頭咧，我哋咧就逐隻啊，即係中國嘅水怪咧帶出嚟同大家見面嘅。有冇聽過宇宙其實係一個黑暗嘅大森林，每一個星球就好似一個攞住槍嘅獵人咁，喺森林裏面一步一驚心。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嘅地標，就只有死路一條。歡迎登入黑森林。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好啦，咁啊，翻嚟我哋黑森林嘅呢一個詭秘嘅地帶。咁啊，講到呢一個水咧，就我自己係唔熟水性嘅，又唔識游水嘅，又不過我好恨咧潛水啊，因為咧即係我聽人哋講咧，即係潛水咧喺呢個海底世界咧，好寧靜，完全係可以係真係好投入咧，唔想翻上嚟噶啦。唔係，其實真係另外一個世界嚟，靚到不得了，另外一個世界嚟。你識唔識潛水咧？我唔識，潛水唔使識噶。都要咁，通常都要聽一個30分鐘嘅 course 跟住可以跳落去噶啦。係深潛咪要，唔使識游水噶嘛。係啊，係唔使識游水嘅。係咁，你都攬住個靚女教練落去就得噶啦嘛。都識得用嗰啲器具啊，咪隨時會死噶。你知唔知幾多人潛水即係瓜咗啊？真係噶，都係啊。急過頭上或者急過頭落咧都會嘅。係啊，氣壓適應。你唔好話唔識嗰啲啊，就算係好叻嗰啲啊，好多都出事，因為佢就係因為潛得太深。係啊，或者上水太過快，或者太肥。係啊，你以為好易？我唔係話你啊，你唔望住我，你點解望住肥蘇啫？係啊，望住我做咩？我哋中港一家親噶嘛吓。咁啊，頭先我哋咧又喂講咗阿謝拉就講咗2隻水怪啦。咁啊，輪到肥蘇，你帶咗邊隻水怪嚟咧？帶咗河南啊。呢個叫銅山湖啊，咁亦都喺叫駐馬店呢個地方。咁其實佢係一個水庫嚟嘅。咁呢個水庫咧，其實咧就已經都好多年歷史嘅。咁其實最早咧追溯到咧，其實都係近代嘅。喺1980年嘅9月份咧，其實當時咧就水怪咧就有一個出現啊。咁其實較後到今日為止咧，呢20幾年咧都有不停有人見過，即係當然唔係個頻率好密，但係都有唔少人係目擊過，或者甚至即係同佢有啲即係唔止一個人見嘅，可能有同時間咧見嘅時候，可能有4-5個人一齊見嘅，
所以呢個反而都幾詳盡，即係都幾多一啲見證喺度。有冇相先？嗱，相我就冇啦，但係問題咧，即係佢一路咧，直情而家啲當事人都仲喺度，有啲因為近年見嘅。咁首先講翻喺1980年啦，即係其實都有即係嗰陣時開始啦，9月份啦，咁樣就有出現過啦。咁尤其是咧，其實即係佢有成形容啊，佢有成100米喎，成100米咁長啊！大家諗下100米幾長啊？咁呢個水怪咧，其實喺1986年左右咧，其實亦都喺曾經咧係有一個人咧，首先第一個見得最清楚嘅就係有個叫馬海納先生。咁咧其實佢當時咧就喺嗰度咧係駐守嘅。即係喺嗰個水庫區度駐守啦，咁咧就當晚咧，即係其中9月份嘅一個晚上咧，佢就係見到就駛出去，即係佢喺嗰個附近咧駛出一個叫仙人掌島。咁喺嗰個期間咧，佢就一抬頭就見到咧有一對眼，就好似燈泡咁樣發出綠色嘅光嘅。即係首先呢個第一啦，第二佢就見到咧就話佢即係其實一望個時間，喂，咦點解有啲光嘅？跟住就見到咧有一啲黑色嘅嘢。就趴咗，有一半趴咗喺岩石度，有一半咧就落咗水嘅，即係個感覺係有一半至喺岸上邊，有一半喺下邊。佢估計咧有4至5米長嘅，咁同埋咧，佢話當時咧嗱，佢嘅形容就係咁啊，個頭就好似牛頭一般嘅大細，而個身咧就好似咧形狀啊，唔係 sorry， 形狀咧就好似個蛇頭咁嘅，即係。大細就好似牛頭咁，但係個形狀就好似蛇，即係好大嘅蛇頭，係啦，即係牛頭咁大嘅蛇頭，牛頭咁大嘅蛇頭。咁上邊咧仲有兩，好清晰啊，形容得兩隻上邊仲有兩隻短角，個嘴咧就扁平嘅，個嘴就變好似筲箕咁大嘅，咁佢係扁平嘅，咁而且咧甚至佢話形容好清楚，我諗佢見得好清楚，佢話鼻窿咧嗰個怪物水怪嘅鼻窿咧就好似合桃咁大，咁啊跟住咧。就同埋啲皮膚感覺上咧就好粗糙嘅，好細喎，細鼻仔係啊細鼻窿啦，咁咧跟住就好粗糙啦，同埋咧佢話佢有啲灰色鱗片喺個身度，就好似咧一啲銅錢咁嘅，好似銅錢咁有鱗片。成個形容咧由頭到腳咧應該係咩個巨蟒嚟噶，你諗下，好似牛頭咁大嘅蛇頭。係啊，兩個鼻窿好似合桃咁樣，咁啊仲唔係一條蟒蛇？咁佢又係啦，佢又咁有鱗片啊，同埋隻眼夜晚都綠色噶嘛，係啊。但係頭先你話100米高，即係大概係40-50層樓啦，差唔多。你頭先話100，嗱100米高，當然其實除咗100米高，唔係除咗唔係，因為佢講就咁講啫，佢就話4至5米長啫。嗱，佢咁嘅形容，因為佢淨係見到有部分喺岸，即係上咗岸嘅，有部分咧就其實喺海就睇唔到幾。咁佢點知100米咧？唔係之後有幾個目擊嘅，即係之後有幾個目擊就形容就話有100米。見過成條有啲人。係啦，咁跟住咧成條100米。唔係跟住佢就話咧，其實咧甚至佢就話咧，會有即係佢話成個身體嚟啫。嗱，正如鬼故所講啦，好似條大蛇咁，但係佢話佢有兩隻爪嘅。佢話佢兩隻爪嘅，咁係啦，咁啊有兩隻爪，咁同埋咧佢話佢即係發出一陣好惡臭嘅腥味嘅，係啦，咁啊跟住咧佢自從見咗之後，阿馬山咧見到之後咧，就跟住病咗，要心理調整啊等等，就嚇咗搞咗1個月之後咧，跟住佢話我辭職啦，我唔做啦，病咗1個月，跟住之後唔做，佢都唔肯做。咁直到咧阿馬先生見完之後咧，12年後咧就再有人即係再有人見到咧呢隻水怪出現。咁呢水怪咧，其實咧就都有人見過，但係之後咧佢有人就話啦，喂，其實咧自從見到水怪之後咧，嗰度個因為嗰度係一個水庫嚟嘅，湖水庫嗰啲大魚啊，即係10幾20斤好大啲魚咧嘅數量係減少咗好多嘅。係啦，嗱，咁啲人就咁樣，即係懷疑被吞食，懷疑被吞食啦。好啦，咁啊去到92年啦，即係已經去到其實好近代噶啦，92年。咁其實咧就又有人見到，咁啊，其實今次見咧，其實咧就話好多人見到咧就面色都變咗啊，因為佢哋啲人咧係中意釣魚啊，即係好多人中意釣魚噶嘛喺水庫，咁就話又係見到，咁甚至咧係有6個人咧，後期咧有6個人係一齊見嘅，咁呢個係最深刻咧。其實係當時咧係有一個老闆娘，即係有間酒店嘅飯店啊嘅老闆娘，咁連同咧佢2個幫工，即係一個就廚師，一個幫工，另外就2個細路仔，即係佢個仔啦，應該仔女啦，就幫手去做嘢啊，喺度整嘢。咁點知咧個廚師突然間大嗌：
喂水怪啊，睇下水怪啊咁樣，跟住指住個方向，跟住幾個人就一齊目擊嘅水怪出現。咁佢就話咧，佢形容咧就話佢高出嚟水面就2尺，闊咧就等於1尺咁樣咯。即係佢話佢形容，因為都好細啫。唔係，因為正如高2尺唔係，我諗正如謝拉所講咧，其實我諗佢而家冇講得清楚，但係個距離究竟有幾遠呢？因為其實你都關乎嗰個係啊個距離，可能你話哇100碼外見，咁你嗰個2尺同1尺就好犀利。係啊。咁所以而家其實根本佢到呢個位置咧，其實佢都冇講話個距離有幾近。咁但係咧，佢哋好言之鑿鑿咧，跟住咧佢就話嗱，佢而家就咁講啦。就解釋啊，後期佢就話：喂，呢5個人見到之後咧，其實佢就話離佢哋當時見嘅菜地有200米咁遠。嗱，咁你哋諗下200米咁遠，其實見到放翻大，有冇數計嘅咧？呢啲咁樣嘅其實沙人沙度有啊。如果你而家電視，譬如有啲有科學根據去猜估翻幾大，其實佢哋計到嘅。佢就話，所以話200米咁遠。咁佢話2個大壩之間咧，亦都有100多米。200米咁遠啦，100多米咁長嘅，咁所以佢話如果計嚟計去咧，佢個水怪應該有150米長嘅喎，應該係。哇，係啊，好誇張，超級怪物嚟嘅，咁樣計出嚟150米好誇張啊，真係。即係嗰個150米都係推算出嚟，唔係佢哋都係推算啦，即係計啦。係啊，咁所以當時咧，佢就話即係咁，因為。大家都知而家咩年代㗎啦，咁佢哋話：喂，你係咪見到嘅？咁問完嗰啲老闆娘啊，問完成，咁跟住就揾咗嗰個幫工啦。咁個幫工佢都話：喂，我有700幾個近視，我戴住個眼鏡我都見到，係啊，即係我都見到。咁佢話：我好相信啊，你嘅近視。唔係佢戴住眼鏡，佢話我戴住眼鏡我都見到，咁唔通仲有錯咩？咁跟住其實啲水怪咧一路都有出現，又好似95年啊又有出現啦，咁又見到即係嗱呢啲就比較籠統啲啦，又話見到海面有幾個即係黑色嘅物體浮上嚟啊！呢啲唔少得噶啦，係啦，呢啲唔少得啦，係啦，即係因為繪形繪聲噶嘛，背脊啊，同埋見到背脊啊，背脊啊，即係佢又游上嚟，即係水怪嘅背脊，水怪嘅背脊就係見到背脊啫，基本上都係噶啦。有冇話啲旗啊嗰啲咁樣咧？冇，佢冇講，佢就話佢有個背脊即係見到，咁但係都好長下嘅。咁但係當然啦，最後咧有好多人結論或者去推算啦，或者計估啦。佢首先可能係大魚嚟嘅。係啦，因為佢話，因為始終呢個係水庫嚟，佢會嗰時咧就抌咗好多魚落去，好似青魚啊咁樣，或者有啲就一種魚叫趕條嘅，即係趕快嘅趕船嘅趕條，一條2條嘅條。佢話佢比較咧柔軟同埋屬於尖形嘅。佢話咧，但係誇張嗱，即係佢呢個其實我都覺得冇誇張。佢話甚至咧，佢而家呢隻趕條咧可以大條到咧，或者係即係重到咧係1000斤咁重嘅。即係如果大魚又唔奇啊！即係如果你成日都講就話，喂，佢嗰度冇勁敵，即係冇一啲天敵，然後佢可以喺度養住處優一路食下，咁佢可以好大條。咁所以其實喺即係呢個地方咧，亦都河南呢個地方駐馬店呢度咧，佢亦都話，甚至佢有人話都放過啲中華鱘喺度啊等等。即係其實嗰度有好多魚。佢話大魚就好常見，因為佢話好多人咧就慕名去呢度釣大魚，超過過百斤嘅魚係好常見嘅。係啦，咁所以有大部分人講就係話。其實呢啲係大魚嚟嘅，咁亦都有人講就話可能係魚群嚟嘅啫咁樣，咁但係當然啦，見嘅人咧就言之鑿鑿話唔係，一定唔係嗰啲魚嚟嘅。但係你知啦，如果即係政府咧，國內政府要做嘢咧，就好快噶嘛，即係如果要即係真係要去緝捕一條咁嘅魚咧，即係嚟到證實啊呢一個水怪傳聞啦，其實應該都可以做到嘅。咁但係睇嚟即係政府又冇乜點樣話去真係好認真對待呢啲傳聞啦吓，即係有得啲人喺度傳下，咁啊幾好啊，增加嗰個地方嘅旅遊業。令到更加興盛啊嘛，有多啲傳說。最後一個市一條水怪，係咯，又可以做咗紀念品嚟賣。不過仲有另一個解釋啊，鬼戶王嗰個成立嘅，我覺得都係類似嘅，就係話佢話可能嗰個真係有好大嘅蛇，係啊巨蟒。因為佢話有人咧就曾經咧喺嗰頭附近咧就見過有啲蛇壓過啊，即係壓過嗰啲闊度啊，草嗰啲。佢話壓過闊度咧，嗰個闊度有成30厘米咁闊。30厘米好大條，好大條蛇噶啦，即係話蛇壓嘅嗰啲痕跡啊，30厘米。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咧，我哋都要潛一潛水先，我哋翻嚟咧繼續咧數盡中國嘅水怪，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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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
好啦，輪到我啦，我帶嚟嘅水怪咧就係喺呢一個咧叫浙江啊，係近啲啦，浙江嘅呢一個，哇呢度邊度嚟噶？竹洞湖啊，係一支竹嘅竹，一個山洞嘅洞。竹洞湖咁咧就呢個水怪咧同頭先你哋講咧嗰啲好似怪物咁嘅，即係嗰啲咁啊似又似蛇啦，又似你嗰度似咩啊？似史前生物，史前生物係唐室啊，有去唐室巨室係啦。咁我呢一嚿咧就有啲唔同嘅，呢一隻水怪咧再離奇啲嘅，我覺得，因為咧唔係大家即係想象中嗰種咧條頸好長啊咁樣趌喺個水度趌出嚟噶，唔係咁樣嘅，佢係一嚿咧好似一個果凍啊，一個啫喱咁嘅物體嘅，咁我會將呢張相咧擺上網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就幾核突下噶，就喺呢個浙江嘅上虞鎮南村啦，咁就係俾啲村民咧嗰啲漁民啦，就無意中咧發現嘅。咁其實咧佢就係好似一個大嘅球狀嘅物體啦，咁好似啲啫喱咁嘅，即係你可以幻想咧，你撳落去大水母咯，一撇嘢咁啊，會係咧水母都靚啲啊，佢係好核突一撇嘅，咁佢咧。體內咧就有啲紅色嘅血絲，咁更加核突嘅咧就係嗱，大家唔好打冷震住，就喺個表皮上面咧就好多啲細窿仔，好似咧好多隻眼咁噶。哦，係咪好恐怖咧？毛管戙啊，即係密集恐懼症患者，諗起真係非常之醜陋無窮啊！咁啊咁肉酸嘅水怪咧，咁啊啲村民咧都攞嚟研究啦，因為佢哋咧。咁多年咧喺個即係水裏面咧就經常去捕魚嗰啲噶嘛，佢哋都未見過咧咁古靈精怪嘅嘢嘅。咁咧仲要發現咧，佢呢一種咁嘅叫水怪嘅物體咧，佢係凡係落雨嘅時候咧，佢就冇蒲上面嘅。咁到個天氣好翻嘅時候咧，佢咧就會蒲晒上嚟嘅，一嚿一嚿咁喺嗰個海邊嗰度，嗰個湖邊嗰度噶。咁大家研究咗好耐咧，究竟係咩嚟噶？你哋覺得係咩嚟咧？其實？如果就咁講，我覺得係死咗嘅大海水母。大海水母啊！嗱，俾呢個 tips 啦，佢就話咧，將個水怪呢一個水怪咧擺咗個太陽下面暴曬啦，係佢咧係會好似冰咁樣溶咗嘅，冇咗嘅會。哇，好靚啊件事，好似冰咁，係冇瀟灑水母咯。係嘛？水母都會溶嘅，即係咯。我覺得似水母多，因為如果啫喱狀嘅係咯，啫喱狀嘅嘢都係喺地球嚟講，以我哋嘅認知嚟講，應該就係水母啦。咁我哋咧就揾咗班科學家，就嚟到鑽研下啦。咁啊唔知係咪真正嘅答案？不過都我覺得都好可能係噶啦。其實咧就係咩嚟嘅咧？好得人驚啊！係毛嚟嘅。毛係毛菌啊！毛菌，即係佢話咧，死到而家一路講一路打冷震。佢話其實咧，佢係由3種以上嘅真菌咧，佢係一個複合體嚟嘅。咁點解佢會有嗰啲打冷震？上面點解會有咁多嗰啲一個個窿咧？其實係嗰啲孢子嚟嘅。哦，準備咧再爆出嚟。跟住咧就會變成好多個呢啲毛咁樣聚集埋一齊，一嚿嚿好似啫喱咁。咁點解落雨嘅時候咧，佢哋會少咗咧，或者消失咗咧？就因為咧嗰個湖咧其實係淡水噶嘛。係咁佢本身咧嗱，首先點解會有毛咧？就話咧懷疑因為淡水咧就好容易有啲菌咧積聚咗喺度啊。咁所以點解我哋食淡水魚咧？我特別舉個案都知啦，你一定要煮到好熟噶嘛，因為佢其實好多菌噶。咁而咧因為落雨嘅時候啲好多嘅係啦，咁因為落雨嘅時候咧，可能有一啲嘅嗰啲潭，即係其他潭嘅水咧，可能沖咗落嚟啊。咁將嗰啲毛菌咧就沖走咗。咁但係到個天氣好翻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會蒲翻上面，即係有積聚翻喺度，即係好似凝聚咗喺度咁樣咯。咁佢就會蒲翻上面啊，係咪好得人驚？呢個就係水怪嘅傳聞嘅一個真相。巨毛怪，嘔心嘅得人驚，嘔心啊真係，仲得人驚過頭先你哋講。我以前都中過毛啊。專登搵個樽，唔係啊！你冇買過咩？日本嗰啲咧，玩好得意嘅。玩嘅咪攞嚟，我可以玩嘅，咁啊發毛啊嘛，咪種一粒毛好似你咁。嗰個年代咪有啲種菌賺錢嗰啲，你唔係嗰啲啊？我唔係嗰啲。哎呀，如果係啊，嗰陣時唔識啊，點樣呃人啊嘛？種菌啊嘛，賺錢。種菌係啊，嗰啲牛奶樽好多啊嗰陣時。但係我諗呢個地方應該浙江呢度啲朋友應該唔係用呢樣嘢嚟吸引啲旅客啩？因為如果係我諗我係嚇走咗啦，我唔會嚟。唔係因為其實我而家睇有啲節目咧，佢都成日將啲類型嘅即係臥傳見到怪獸啊，臥傳見到咩唔同嘅生物，其實好科學化地解釋，其實好多係自然現象，即係可能有幾個因素配合，然後令到個環境令到你哇點解好奇怪啊？點解咁樣？即係其實佢都似一個生物嚟嘅。唔係，其實真係自然現象嚟嘅啫，即係即係唔使咁大關。但係可能佢因為佢呢一嚿咧就太過大嚿啦，所以咧即係望上嚟好驚啊，以為係啲水怪啊咁樣。咁亦都話咧自從有呢啲水怪出現之後咧，嗰個水裏面咧，即係凡係佢哋去洗衫，佢哋
前去洗衫啊、洗腳啊嗰啲咁啦。跟住咧着翻嗰啲衫啊或者身體嘅皮膚咧痕咯。咁啊，梗係啦。咁你嗰個洗嗰啲水，咪都有菌啊嘛，咁咪痕咯。完全可以解釋㗎。你講完我都痕，係咯。我好打冷震添。我都痕啊，話唔定會對某啲病有免疫能力啊。你長期間用呢啲水係咯，要沖涼啊，係咪先？你呢單唔算啊，唔係水怪。咁啊，鬼故王講堅嗰啲啊。但係唔係講開水怪咧，我哋一定唔夠阿肥蘇見得多噶。係點解咧？阿肥蘇喺球場見唔少啊，嗰啲插水怪。係啊，你一定係見最多。諗下，冇理由唔係你嘅。我第一個認知嘅水怪就係屎不知。屎不知。哦，係嗰時僆仔與邊個水怪屎不知係咩嚟嘅咧？好型啊個名。同埋菲比斯啊。係啊。哦，係啊。咁如果你話講水怪咧，就今日花家姐俾我講呢個，我覺得真係你好似知我。因為我俾你講啫。唔係你真係俾我講。係你求我講噶嘛？係我嗌你嘅。真係呢一個咧，真係咧。打隻牌你上。你知點解咧？因為呢個你而家講青海湖啊，青海湖我真係去過啊嘛，但係見唔到水怪啊。但係去嗰時係咪為咗呢個傳聞啊？唔係，因為我去一個更加神秘嘅地方就係羅布泊，咁樣就我係會經過青海湖，經過好多絲綢之路嘅地方，跟住入咗羅布泊嘅。羅布泊聽講係周街都屍骨噶。咁咪冇咁誇張。我話咧，羅布泊係一個乾咗嘅湖嚟噶嘛，喺湖心嗰度竟然有呢個腳底按摩添，咁勁啊！你真係估都估唔到，喺一個咁荒漠嘅地方有腳底按摩，咁 high 啊！咁似啲有沙北啊，唔係因為嗰度有鹽田啊，有鹽田就有工人啊，有嗰啲鹽工佢哋就會需要做按摩咯，係啦，好辛苦。攞啲鹽嚟浸腳啊嘛，佢哋好似有加鹽噶，消除疲勞同埋去腳。有冇加醋啊？冇加醋，去腳氣啊！意思去香港腳啊嘛，係啦，冇錯啊！你知啊，真係謝津琪講嘅，我都喺嗰度學嘅啫嘛。去腳氣即係去，所以買定10幾包鹽屋企。冇錯，係啦。咁呢個青海湖咧就喺呢一個其實青藏高原啦，咁嗰度咧有成3000幾米咁高嘅，就佢本身個湖咧有4000幾平方米，係，但係咧就傳聞咧喺個湖心嗰度咧有一個黑洞，而呢個黑洞咧啲水咧係會流向呢個黑海嘅。哦，曾經講過尼斯湖咧，喺尼斯湖底有條神秘通道係流去其他度啊嘛。係啊，流去其他湖。咪甚至唔係你講尼斯湖啊，佢話有啲科學家或者有人估計咧，其實好多而家世界上嘅大湖啊，都係連，其實都係連住，即係去到一啲位係連住，其實係通道嘅。係啦，唔出奇嘅，因為我哋睇唔到啲位啫嘛，可能咧真係喺個水底下低有啲位可以將啲水通去第度。唔係因為佢話解釋唔到點解有啲湖。點解會有啲海入邊嘅生物？即係而家，即係譬如唔係話意思話佢而家抌隻海蝦落去咁樣，係即係好多年嘅進化。點解會有啲明明海先有嘅生物，而家啲湖度都有咁樣咯？係啊，絕對唔出奇啊！因為咧就嗱呢個青海湖本身都係一個而家全國最大嘅鹹水湖啊，係啊，咁啊鹹水，咁佢啲水佢有一個通道通去死海，絕對唔出奇，大家都係鹹水啊嘛呢一樣嘢。好啦，咁點解會懷疑一個咁嘅通道咧？因為咧就有啲事發生咗嘅，就係話咧喺個湖心嘅位置咧，就經常咧都會無端都有漩渦喺正湖心嗰個位，同埋咧個湖水其實咧青海湖咧就係俾好多雪山包圍嘅，其實好多叫融雪嘅時間咧就補充水分嘅，但係點解個湖咧一路咧係咁消退咧？而家咧佢一路咧就呢100年裏邊咧已經唔見咗40米啊，即係好犀利。個湖褪咗40米啊！你唔好以為40米好少，你有乜成個圓周咁樣褪縮40米咧？係褪咗好多湖水走。好犀利喎！好似羅布泊咁咯。羅布泊係因為孔雀河斷流，佢個 case 有少少唔同嘅，係啦。但係都係移動嘅湖啦。佢移動，因為佢斷流嘅時間咧，個湖咧跟個形狀周圍走啊。佢一路縮嘅時候，跟住之後啲人又覺得湖識喐咯，其實個湖係冇喐到嘅。就佢呢個而家已經唔見咗40米啦。就啲水啲人咧就估咧就經過個湖心嗰個黑洞。就流咗去呢個黑海。咁黑海咪越嚟越大？黑海唔同，黑海會通翻出海啊嘛。黑海又通，係啊，有個地方會大咗嘅。守行嘅，係啊，佢通翻出去啊嘛，佢又唔會越。黑海因為位於東歐，啱啱俄羅斯，即係而家以前前蘇聯嗰度咯，波的斯啊，即係嗰度，波的海附近嗰個黑海。如果好似鬼故王咁講話有漩渦嘅話，係兩個可能，第一就有下邊真係有個窿啦，先會形成漩渦；第二就會有隻大型生物喺下邊喐。咁就有可能有漩渦啦，係
係咁會唔會真係有水怪喺裏面？就為咗呢一個咁嘅原因咧，就解放軍咧喺呢個1955年咧就派咗一隊小隊咧，係啦，當年係最先進嘅小隊嚟噶啦，就去揾啦，係啦，就呢個小隊咧就用咩器械咧，用咩工具咧，就用水陸兩用車。1955年咯，講緊本身係攞嚟捉啊蔣介石嘅，本身就好先進嘅水陸係諗住，而家就攞去捉水怪，諗住過台灣嘅呢架車，係啦，咁咧就去到諗住登陸噶啦嘛，咁咧又去呢架車咧就去到一個叫海星山啊，呢個海星山我啊真係亦都有幸曾經去過，係啦，喺海星山嗰度落海啊，落湖啊，由嗰度落湖就一路向湖心進發。咁佢哋去到湖心嘅時，接近湖心嗰陣時候咧，就發現咧，喂，好神奇地咧，呢個湖心呢一度咧，真係有漩渦出現啊！好啦，呢度咧要暫亂下你個病先，因為我哋咧又要潛一潛水先，入個潛呢一個咩湖啊？咩呢個咩湖啊？青海湖。咁啊，我哋聽下新聞先，翻嚟咧，我哋抱翻上嚟噶啦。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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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其實幾冇理由嘅，以今時今日咁嘅技術咧，你話如果真係有呢啲咁恐怖嘅水怪，冇理由咧。都冇一條攞嚟睇下嘅，全部都係傳聞嘅，係咪㗎？因為你起碼 check 到有冇嚿嘢喺下邊都可以 check 到。嗱，真係唔好咁講啊 ！MH370 到而家都 check 唔到。咁又係，係不可思議啦！咁大架飛機都可以 check 到邊？有咩話？我甚至歷史以嚟咁多有啲船成架冇咗又唔知係咪？係啊！咁啊，戰機就話有隱形啫，水怪都隱形啊，都可以隱形。可能佢哋本身與生俱來就有隱形嘅呢種能力啊。係咪啊？但係如果潛水艇都好容易發現到佢哋。都唔係啊，因為太大啦。其實你海洋根本有成70%嘅地方海洋同埋深啊，太深啊，你根本好難去碰到。你而家嗱，好似咁講咗一樣嘢，唔好話水怪啦，大嘅嗰啲魷魚啊，即係超級大。我哋有痕跡知道或者見到嗰啲梅香鯨食啊，同佢打鬥痕跡。但係你到今日，除咗死嘅，即係飄上岸嗰啲喺北歐嗰啲之外，完全一隻生嘅都未。佢就游到好深，拍都未拍過，游到好深咯。有潛水員啊，聲稱啊，喺海底見到一隻咧龍蝦咧，佢形容出嚟咧有我哋而家搭緊嗰啲小巴咁大隻。係咪有排食咯？如果捉到嚟，可以食幾個月。成個 DBC 哇！整伊麵有排整喎，啲伊麵啊，因為佢有好多海底嗰啲火山口啊，有好多會引起基因突變嘅原因。咁又係都有可能。好啦，咁好心急咧，聽下鬼故王頭先講咧嗰個解放軍青海湖心嗰個黑洞。係啊，咁佢去到近住呢個湖心嘅地方嘅時候，呢個小隊咧就發現乜嘢咧？就發現咧有漩渦啦，跟住咧。突然間有一個咧就呢一個沙丘咧就凸起咗，咁呢啲沙丘咧佢哋即係有啲生咗青苔嘅沙丘，咁突然間凸起個，咁佢哋覺得咧呢啲似係河丘。咩叫河丘嘅？河咧就係啲沙咧喺上游衝落嚟嘅時間咧就形成一個個沙丘啊，嗰啲叫河丘啊嘛。咁佢哋當係河丘，就叫佢就吩咐個司機叫小心呢個司機，嗰水陸兩用車嚟噶嘛，就叫佢小心啲，唔好撞埋去。咁啊，當佢哋一想兜路過嘅時候咧，見到成個河丘咧就向前面喐啊！咁向前面喐嘅時候，發現咧肉眼睇咧就唔似係一個沙丘啊，係啊，似係一個生物，但係當時係睇唔清楚係乜嘢，係啦，佢露出水嘅地方大概30厘米左右，跟住好快消失咗啦。有幾近話佢哋？當時個距離係講緊係約莫係30米80米左右，好短嘅喎，80米度啦，係啦。然之後咧去到1960年咧。就有一啲漁業嘅工人咧，又係出去湖心嗰度咧，就諗住咧就去攞魚嘅。咁出到湖心度咧，就突然間咧就翻起一個巨浪啦。喺個巨浪嘅時候咧，就有一嚿黑色嘅巨型礁石咧就升起。咁呢個巨型礁石升起嘅時間咧，佢哋望落去咧，以為鯨魚背。但係諗下點會有鯨魚咧？係啦，冇理由有鯨魚啊！後尾就亦啲人咧話可能係龜，大龜有啲巨龜嘅龜背啊！但係望落又唔似一個硬殼哦。然之後呢個黑色嘅背脊咧喺佢哋前面兜咗圈咧，又沉咗落去啦。咁呢次係第2次見到噶啦。而第3次係近啲嘅就82年啦，去到82年嘅時間咧，就今次頭先係漁民咧，今次農民好得意啊！農民咧又會去諗住咧去揾呢個水怪，今次擺到明就係揾水怪嘅。咁佢去到
出到嘅時間咧就見到一個黃黑色嘅物體咧，形狀咧就好似嘅一隻反轉咗個舢板咁樣，係啦，就喺水裏邊咧就喺度游來游去嘅，咁樣佢哋再行埋啲睇咧，就估計呢件生物咧大概有13至14米長左右。大家諗住咧去撈佢嘅時候咧，佢就又係潛咗落去，大家睇唔到係咩嘢嚟嘅。但係呢個湖咧，其實講真咧，佢個深度咧唔係好深嘅啫，講緊係大概係30米左右，即係嗰個位啊。咁其實佢哋亦都試過啦，好似阿謝拉話齋咧，揾一啲聲納嘅探測去諗住探下嘅，但係始終嚟講咧就乜嘢都探唔到啦。係啊，咁到而家咧都冇辦法揾到呢件青海湖嘅係咩嚟嘅。就係咁樣啦，即係但係又冇然後啦，又係冇啊冇，然後沒有然後，冇啊，到而家揾唔到啊，揾唔到冇辦法啦。關於水怪嘅傳聞，其實一直有一個統一嘅城市傳聞，就係全部都係潛水艇嚟嘅。因為好多人都話中國會喺好多湖喺度試一啲新型嘅潛水技術嘅。呢啲係咪就係推背圖講嘅？推背圖講有飛機噶嘛，一隻大雀啊嘛。係啊都有可能嘅。都係佢有啲新嘅技術，要攞啲湖啊去試啲嘢啦。尤其係冇 fantasy 啊嘛。再咁講，我就呢個 MH 呢個730係咪俾呢個水怪食咗咧？我覺得似外星人攞走咗多啲，咁樣有 fantasy 好多。喂，講開呢個我又講多個啊，譬如係啊，講多個呢個神話啲啊，相對就係喺呢個江西嘅鄱陽湖，亦都可以讀鄱陽湖，正音應該讀鄱陽嘅。鄱陽湖係啦，鄱陽湖好聽啲啫。係啦，不過因為不嬲我讀慣咗鄱陽湖，覺得好聽啲。嗰度又有水怪，嗰度咧就傳說有水怪，但係冇人見過。只有一個人見過，我哋全部都講傳說噶啦。係啦，唔係有一個人見過，其他嗰啲咧，一係見唔到啊就瓜咗，一係見到嗰啲就黐咗。係史不寶見過，史不寶冇見過。我一話你邊一個人見過？呢個湖咧就好得意嘅，佢咧就係喺呢一個鄱陽湖咧，就佢係通出去長江，再通翻出呢一個太平洋嘅。咁樣佢有一個必經之路嘅。如果由呢一個鄱陽湖去長江咧，就必經過呢一個咧老爺廟呢一個海域嘅。老爺廟係一座廟嚟嘅，咁一陣間會講呢座廟係咩嚟嘅。就呢個海域咧，就大概長24公里左右啊。咁24公里其實都好長噶，好長。但係喺呢24公里裏邊咧，就經常有怪事發生嘅。就係咧，明明好好天嘅，風和日麗嘅，無端端咧都會翻起大浪，打沉晒啲船嘅，無端端咁樣喺呢一個鄱陽湖裏邊咧，曾經好出名嘅呢一個船禍咧，其實喺日戰時期咧就呢一個日軍咧就攞咗好多呢個我哋國家嘅國寶咧，就諗住經鄱陽湖長江就翻去日本嘅，裏邊有好多黃金啊，唔同嘅國寶都有啦。咁呢啲國寶咧就行到去呢一個老爺灣嗰度咧，就成架船就沉咗。呢個湖咧同頭先青海湖差唔多啊，都係30米深左右啊，30米深度。跟住咧佢哋就日軍咧就梗係搵人去打撈啦，因為老實講裏邊都全部都係錢嚟噶嘛，係啦，30米又唔係好深啊嘛。跟住佢哋搵人去打撈，就神奇地佢哋搵咗7個潛水員落去咗好耐都唔翻上嚟。大家諗住7個潛水員都瓜咗嘅，點到最臨入夜咧有一個咧蒲翻上嚟。咁蒲翻上嚟嗰度諗住問下佢，喂，發生咩事啊？跟住嗰個人咧係黐咗線，唔識得講嘢。係啊，哇，咁嚴重。係翻到上嚟嗰個就黐咗線咯。另外六個失蹤咗，6個失蹤咗，到而家都揾唔翻。黐咗線啊！即係胡言亂語啊！可能有啲嘢嚇親佢啫。冇錯，應該係俾嘢嚇親噶啦。咁其實咧由呢架咧叫做神戶丸號嘅日本軍船就係呢一個戰時嘅發生啦。如果講翻近期啲咧，喺60至到80年代咧，其實總共有200隻船咧，喺一個風和日麗嘅日子咧，都係咁樣打沉咗嘅，就有1600人失咗蹤，總共啊，咁樣喺1600人失咗蹤咧，能夠揾得翻嘅人咧，唔夠30個。哇，好犀利都！但係啲揾得翻嘅人咧，全部都係同嗰個日軍一樣啦，就係黐咗線嘅。但係其實我係諗起嗰啲百慕達嗰啲嘅啫，嗰啲 friend 嚟嘅咯。冇錯，花家姐真係叻啊！呢個都係位於呢個北緯30度。
同一範圍，係啊，佢一樣都係喺北緯30度同一範圍，佢喺北緯28.9度咁上下位啦，係啦，就因為北緯30度百慕達都係啊嘛，金字塔都係啊嘛，咁即係關唔關水怪事？瑪雅民族佢哋都係喺呢個北緯30度啊嘛，全部都係北緯30度，全部喺嗰度㗎，係啦，咁亦都有人話見過喺呢個鄱陽湖嘅上空有 UFO 出現過，係啦，咁呢個所以有一個神秘佢叫做東方百慕達。好想去啊！佢東方百慕達就成日都係咁樣喺度失蹤噶啦，有 UFO 添，係啦，我都睇喎，有水怪，大家都唔知咩事，但係點解會喺呢一個鄱陽湖近住老爺灣呢個位先會發生呢？啊，老爺廟灣係咩地方呢？老爺廟咧，其實咧就係當年咧朱元璋咧打仗咧就撤退啊，去打敗仗，咁走到去鄱陽湖口咧走唔到啊，因為前面係海啊嘛，前面係湖啊嘛，吓喺呢個時間咧有一隻咧巨猿。咩叫猿呢？我哋中國傳說咧就係先有龍，龍生猿，猿生神龜，神龜生樹龜。啊，咁其實咧猿可以係龜嘅祖先啦。邊個猿啊？點寫？猿字好得意啊，寫法就係一元復始個元字喺上邊，下低做個龜字，下低嗰橛。唔要上面嗰句，哇，點寫啊？係咪好複雜咧？呢個字，即係同龜有關啦。總之你用龜字冇錯啦，即係佢係龜嘅祖先，所以叫猿。大家有猿字喺個猿字喺個龜字嘅上邊，係啦。龜嘅祖先啊，呢個即係造字喎，呢個做出嚟個。係啊，但係咧，其實猿呢種生物而家仲有噶。喺前年呢，就亦都喺長江水域咧，有人捉到一隻30斤嘅大猿咧，啊，跟住咧就諗住劏嚟食嘅漁民，但係有個有錢人咧知道啦，啊，就用咗1800蚊人民幣同佢買咗，係啊，咁值錢嘅1800蚊又話，我以為18萬，1800蚊人民幣，佢嗰隻30斤咧就大概一個洗面盤咁大啦，就買咗嚟自己養啊，自己養，佢自己養，咁樣就即係話佢哋好少見到咁大隻嘅猿咯，係啦，咁其實呢隻猿咧，當年咧朱元璋咧就係喺呢個湖邊咧，喺呢個湖邊嘅時候咧就無路可走啊，呢隻猿咧突然間走咗出嚟咧，係啦，就孭咗去過河啊！孭咗過河啊！我想講，其實一般人唔會夠膽上去嘅，點解咧？因為猿嘅樣係點咧？大家見過水魚嘅啦，其實猿就水魚咁嘅樣嘅，但係咧就冇水魚個嘴咁尖。淨係諗起你啊！水魚你有冇食過啊？知唔知點樣？我唔記得咗點啊！水魚咪即係龜咁咯。嗰個殼咧圓嘅，係啊，龜咁嘅，圓就係差唔多咁嘅樣嘅，係啦。咁啊，但係大隻好多嘅。咁啊，孭咗去過河。咁啊，朱元璋咧做咗皇帝之後咧，為咗感激佢咧，就喺嗰個位咧就開咗起咗一間叫做老爺廟。老爺廟咧封咗呢隻猿咧就做袁將軍。係就封咗做將軍，傳說嚟嘅啫。呢個傳說嚟嘅，但係問題咧就係話，一路咧就啲船喺度翻沉咧，有傳說咧就話有人係見到咧，其實係有猿咧去撞啲船。哦，係啦，就撞沉咗啲船。就話佢係水怪啦，跟住係啦，所以覺得佢係水怪，但係始終捉唔到呢隻猿咧，因為呢隻猿咧就好巨大嘅，能夠孭到朱元璋過河嘅猿，都唔係一隻細嘅猿。係水怪係點樣去救皇帝？係啊，救皇帝過咗氣咯。都係啊嘛，功德無量啊嘛，功德無量冇錯啊！喂，咁多謝晒啦！佢過往一講啲歷史咧，就好有男人味噶啦，係啊，上身啊嘛，即刻咧一啲都唔似水魚啦，跟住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為大家數盡咗好多國內嘅一啲水怪啦嘅傳說啦，吓唔知真定假啊，但係咧都幾動聽嘅呢啲，咁啊更加動聽咧就翻轉頭咧，我哋有呢一個通靈熱線，今日咧我哋就會讀出呢一位國內嘅朋友咧有心嘅來信，係啊，佢真係好有心啊！我都應承咗佢話，一定要揾一日咧讀出佢嘅靈異故事嘅。今日咧有機會啦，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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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度咧，首先想訪問阿謝拉咧。其實國內朋友咧聽呢啲靈異
節目啦，或者啲怪異節目啦，佢哋嗰個習慣係點嘅咧？會唔會匿埋聽，或者即係叫埋啲朋友一齊聽噶？都唔會啊，其實差唔多嘅嘢。我唔 open 嘅呢啲。open 嘅，即係佢官方媒體唔俾報，但係需要民間都係講得好勁都唔知幾中意聽，好中意聽嘅。會呼朋喚友一齊聽嘅咧？會一樣啫嘛。因為咧嗰日有個朋友咧，呢個國內嘅朋友啊，咁佢就揾我，係 PM 佢就話：哎呀，我咧聽啲節目咧，啲同事咧即係當咗我係好似另類咁樣啊。吓係咩？係佢咁講，佢話咧我就要即係比較孤獨啲咁樣咧。廣東人又比較迷信嘅，可能我哋廣州咧，其實同香港人嘅習慣差唔多，都係中意聽呢啲嘢。係咪啊？佢就係深圳咯。咁唔知啱啱可能佢班同事，你知我班同事人類有兩大類噶嘛，一類咧就對呢啲好有興趣，一類咧就冇乜興趣啊嘛。咁佢嗰啲同事就我覺得咁聽埋啲咁嘅嘢。廣州有探靈團添啊，係咪啊？幾廿個探靈團啊！咁我哋就其實都好歡迎國內嘅朋友咧，可以透過黑森林呢個節目咧，分享你啲靈異嘅故事啦，或者你啲古怪嘅經歷啦，中港交流啊。係啊，不過可惜啦，有啲朋友就佢覺得，因為自己嘅廣東話唔係咁靈光，咁佢就寧願咧就用文字咧嚟交代佢嘅故事啦。好好，係啊，咁都好啊，好過冇。咁啊，其中一位咧阿 Ken 張係啦，咁佢就其實寫咗好耐噶啦，佢呢一個古仔咧，就關於佢自己人生嘅一啲經歷啦。我估唔到你嘅聽眾去到咁遠咯，係咯，係咪遼寧啊？除咗水怪去到咁遠之外，最東北嘅地方啊！係遼寧真係好遠，遼寧真係未去過，好凍喎，冰天雪地噶嘛？應該唔係，夏天唔會嘅，唔會。聽落去好似好凍嘅地方咁樣，一聽到東北就覺得好凍啊！冰島又聽落去應該好凍，同埋諗起個聽眾一定係好高大威猛嗰啲嚟嘅，係咪啊？應該6尺以上噶啦。咁啊，阿 Ken 呢就話佢曾經有一連串嘅經歷啦，想我哋即係同佢講出嚟啦，分享下同大家。咁咧就首先佢幾多歲咧，我就唔知道啦，佢都冇講到噶。咁啊，但係佢講到咧，佢畢業嗰陣時咧，就啲老師咧就帶住全班嘅同學咧就去爬山啊，去旅遊咁啦。咁喺山頂上面咧就有一座寺廟啊。咁啊入到去大雄寶殿之後咧，中間咧就有一座嘅釋迦牟尼嘅大佛像。咁佢朋友咧因為信佛教啦，即刻就跪拜啦，好虔誠咁，好似鬼故王咁啦。冇錯。咁但係咧，因為呢一個阿 Ken 咧，佢就唔係好信啦，可能吓，佢即刻咧就突然間衝口而出啊！佢就話：你拜嚟做乜啦？泥胎嚟啫嘛，泥公仔嚟啫嘛吓。咁啊，跟住佢個朋友就唔理佢啦，就繼續拜啦。咁啊，點不知一出到廟門嘅時候咧，佢就諗住咧快脆嗱嗱聲走啦。點不知咧，佢本來眼前咧明明見到咧係一個樓梯，係啱啱入廟嘅樓梯嚟噶。咁佢就即刻即係向住樓梯行咯。但係個同學咧即刻掹住佢。佢話好彩個同學咧掹住佢啫。原來咧係懸崖，佢行咗去懸崖嗰度。爭啲咧就跌咗落山崖就死咗噶啦，咁跟住咧佢就唔知點解自己係會見到樓梯咯，咁嗰時咧佢就出咗身冷汗，就係咁啦，咁啊懷疑自己唔知係咪講錯咗嘢。我想問一問阿鬼故王，因為你係佛學噶嘛，佛學都鑽研得幾深，係靈界嘅代表。佛教唔係話係即係心中有佛唔使拜像嘅咩？唔係，其實拜咧係一種叫做係一種儀式嚟嘅啫，係啊。咁呢種所謂拜，其實喺心裏邊拜得噶，你唔需要行呢個禮。即係如果裝香同埋拜像呢啲，應該有啲似道教嘢會多啲。都唔關係嘅，係啦。本身嚟講，你拜咧其實係一種叫做為自己積功德咯。哦，係啦，冇錯啦。不過都話啦，去到呢啲神聖嘅地方都係。冇亂噏嘢，信唔信都唔好講到出口啊嘛，喺個心諗啊控制唔到噶嘛。咁啊，肥叔跟住點咧？佢仲有啲經歷。佢另外有一個經歷咧，就話喺交流之後一段時間啦，咁佢就同幾個朋友咧就夜晚就打牌嘅。咁咧佢話嗰晚咧就好悶熱嘅天氣，咁啊打到成點幾鐘咧，咁啊幾個人諗住出去，喂，不如唞下涼啦，吹下風啦咁樣。咁佢就話佢哋心血來潮咧，就話去一個公園嘅後山嗰度行下，因為夜晚其實都好靜嘅。大家都知1點幾鐘咁樣，咁佢就話咧諗到喺公園範圍入邊咧，就一定要去嗰度咧，就一定要經過一個好細嘅石橋嘅。咁佢話當晚咧，其實佢好清楚，即係個月光咧係好光亮，即係好光嘅，照得晒。係啊，咁啊跟住咧就走到嗰個石橋嘅時候咧，佢就話發現橋頭嗰度企咗個人。咁其實離得都幾遠嘅，佢話睇得唔係好清楚嗰個人個樣啊，各方面嘅。佢話但係嗰個時候咧已經2點幾啦。咁佢話其實哇好，即係雖然話幾個男士或者朋友一齊打牌啫，但係佢話咧都係驚嘅。咁佢話還好啦，即係幾個人咁啊壯膽行過啦。佢話行到近嘅時間咧，
就見到嗰個人咧，原來係一個老人家嚟嘅。咁似嗰個張良咧，等嗰張良約咗阿張良嚟個橋嗰度見面嗰個老人家咁樣，我覺得。佢就話咧，跟住有鬚啦，頭髮都好長嘅。咁跟住咧，佢話佢隻手咧就揸住一啲好似枯樹嗰種嘅，即係嗰種嘅手杖啊，即係有支拐杖啊，就好似枯樹咁嘅。佢話最驚嘅地方咧就係橋頭嗰度咧，地上邊咧居然畫滿咗一個個圈，而圈入邊咧就係剩落嚟嗰啲溪錢嘅灰啊！喺個圈裏面，係喺個圈嗰上面。咁佢就搞乜啊？佢就即刻諗起咧，即係其實佢括住咧，佢就話其實佢哋嗰邊嘅習俗咧，就係先畫個圈。然後咧就寫咗先人個名，然後就燒嗰啲溪錢，即係嗰壇嘢就俾個先人嘅。你哋冇聽過啊？要畫個圈。嗱呢個唔知幾好啊！呢個做法唔會俾錯人咯。係啊，你隔籬嗰啲嚟搶咁點啊？因為我哋唔係啊，我哋嘅習俗應該係要有路票係嘛，即係要做係咪？要寫名咯，寫名係啊，寫名。但係佢就話唔係啊，佢哋嗰邊嘅習俗就畫圈，咁畫個圈，然後寫咗先人嘅名，然後就喺嗰度燒。跟住佢話，然後嗰個老人家咧就係企咗喺一大堆嗰啲溪錢上邊啊，即係燒過嗰啲灰上邊，緊嘢係上邊。咁佢話當時咧，佢落去一個圈裏面。佢話當時佢驚到頭都痛啊，即係直情驚啊，直情驚。咁佢話不過咧，佢就話怕咧嗰幾個朋友話佢細膽，所以就硬住頭皮咁喺呢個伯伯身邊經過。咁佢話咧，原來當佢哋經過嘅時候咧，呢個伯一啲反應都冇嘅，係冇動作，乜嘢冇反應啊，就咁企咗喺嗰度嘅啫。咁佢就話佢哋有咩反應？佢話佢哋走遠咗之後咧，就回頭望咧，佢都係企咗嗰度，一啲都冇喐過。咁跟住佢話其中有一個朋友咧，就曾經偷偷咁望阿伯咩樣，佢話睇唔清個樣噶，冇五官，睇唔清個，唔係佢話睇唔清個樣啦，總之好朦朧。係啦，幾點啊嗰時？點幾2點半夜啊，咁望唔清都正常嘅。但係個伯可能真係咁係行過去側邊。即係冇理由我一行過啲側邊都可能佢佢貓內障咧，白內障點知啫？係咪？不過又古怪嘅，咁夜媽媽即係深宵嘅時候喺度燒啲咩嘢，仲要話喺個企喺個圈裏面嗰度出事啊嘛。係啊，係嘛？即係不過可能佢都係咁啱企入咗少少嘅啫。成件事不過幾靈異啊，即係聽上嚟都幾驚吓。係啊。跟住咧，點咧？仲有嘢。跟住咧，其實咧，佢後尾都揾咗另外一份工做咧，就夜晚黑咧就翻屋企咧都會好夜嘅。咁樣咧就會踩單車經過一段路嘅。咁嗰度有一間荒廢嘅工廠。咁係好似一個廢墟咁樣嘅。佢每次踩單車經過一段路咧都好驚嘅。咁啊會踩得好快。咁有一晚咧就11點零鐘咧就下班啦，咁就經過嗰個路段咧，佢望一望咧喺棵柳樹下低咧有個人企喺度喎，係一個男人嚟嘅，感覺到咧係冇着衫喎竟然，咁佢又再擰轉頭望清楚啲啦，發現又唔見咗，跟住後尾又諗下都係唔好滯啦，嗱聲踩單車翻屋企啦，驚個頭啦，咁翻到去已經出咗一身汗，佢話好驚，係啦。然之後咧，其實咧同一個路段咧，佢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有一晚又好夜翻去就經過嗰個路段，咁大概凌晨1點鐘左右咧，佢今次咧去到嗰個路段咧，就俾人哋拉低咗佢，感覺到係成架車拉低，跟住咧佢個身體咧就一邊咧係損晒嘅，直情咁佢咧就都唔理咁多，又執翻架車嗱聲踩翻屋企啦。即係無端端俾人哋喺個單車度掹咗嚟。佢感覺到有一股力量將佢成連人帶車扯低咗，係咪？係啦。咁其實阿 Ken 嘅經歷咧都仲有果然俾阿謝拉講中咗，係讀唔晒嘅。因為我哋讀得太詳細，因為太過投入咗個古仔裏面。咁不過唔緊要啦，都多謝阿 Ken 啦，即係俾咗佢嘅故事我哋啦。咁見到話之後話原來同朋友住埋一齊都俾鬼責啊，俾鬼責啊，佢朋友又俾鬼搞啊，俾鬼扯頭髮啊。有人即係搭佢膊頭，跟住又話其實冇啊，佢冇搭過啊，咁諸如此類啦。爭3米嘅嗰度好誇張嘅。咁唔知阿 Ken 嘅歷史係點啊？即係佢就將所有嘢可能歸咎去第一單嘢嗰度。喺廟嗰度。喺廟嘅講錯嘢。係咪咧？嗰個係咪源頭咧？我就想知佢再之前佢有冇啲咁嘅經歷啊？但係最後佢都喺廟度解決咗，喺東皇宮解決咗件事噶。佢之後翻返去係嘛？喺另外一間廟啫，係啦。係咪啊？即係解鈴還須繫鈴人係咪？即係第二個廟幫佢去搞掂件事。冇錯啦，即係同佢拆掂佢。咁希望佢以後咧
我唔知係希望佢見到定見唔到好咧。希望見到啦，如果見到咪可以俾啲鼓掌我哋咧，係咪先？係啦，咁啊，當然希望啦，佢又唔好嚇親啦。咁啊，仲有啲咩嘢可以繼續咧同我哋分享嘅？咁喺電郵度分享亦都唔介意。多謝晒先。咁啊，如果各位國內朋友想同我哋分享你嘅靈異故事啦，都可以即係喺直播嘅時候咧打電話嚟啦，1872111吓，或者係透過Facebook 啊，或者係電郵都可以噶。唔可以我哋冇電郵喺個 Facebook Messenger 嗰度咧可以揾我哋嘅。好啊，咁啊多謝大家。咁啊今日亦都多謝謝拉啦，多謝鬼故王同埋肥蘇。咁啊下次再見啦，我哋吓。好，拜拜。